好啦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就同大家嚟到呢個赤柱，咁我哋咧就要去行呢個犀牛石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黃麻角道嘅赤柱炮台巴士站出發，咁啊就喺後邊就有個巴士站，我哋而家就落車，咁就行去呢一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個山路入口噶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行入去啦。我哋今次行犀牛石嘅路線咧就尚算簡單嘅。首先我哋搭巴士去到赤柱炮台巴士站落車，旁邊咧就係山徑嘅入口啦。大概行10分鐘啦，就可以去到斜炮頂嘅最高點，再喺分岔路落車，喺另一邊前往犀牛石，之後就沿路折返翻去斜炮頂嘅山頂，之後喺另一邊落山，以黃麻角道近富豪海灣作為終點嘅。今次行程咧就係1.5公里，需時咧就係1.5小時，難度就係3粒星。好啦，咁啊揀行山鞋，咁啊揀咩啊？梗係揀養生。所以我哋咧今日行山拍拖就着咗對靚鞋啊！係，呢對係山姆花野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情侶鞋啊！我呢對都係山姆花野嘅，但係都唔同款。係唔同款嘅。咁佢除咗樣之外咧，佢都有內涵嘅。咁啊，佢啊可以應付一般行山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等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係 ，Let's go。一嚟早段咧，就已經有條長樓梯啊！啊，幫你熱下身先。啊，見到啦，呢度咧開段嘅路咧，雖然都有修葺嘅，但係咧都有啲泥路啊，同埋而家咧就啱啱落過雨嚟，咁啊，所以都有少少跣嘅。應該嚟緊嘅路況咧，就只會更加崎嶇嘅啫。嚇？係啊，開段呢度算係比較舒服。嚇？但係又應該唔係話太崎嶇嘅。你睇呢度啲樓梯，咁啊都有啲已經得返幾碌棍，但係就冇咗嗰個木喺度啊，或者好似呢個咁樣啊，嗰個突出嚟，咁啊得返2寸嘅鐵通，咁啊行呢度嘅時候就要小心啦。哇！呢度好多呢啲橙色嘅蝴蝶定係飛蛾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喺度啊！喺呢度應該係飛蛾嚟嚇。佢鳳蝶啊，佢係嚇佢唔知喎，好多啊！蝴蝶係嘛？你睇下呢度沿路都有好多喎。你睇下嗱，呢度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啦，嗰度又有啦，周圍都係啊！哇！佢輕輕拍翼咁好得意啊！我發現毛毛蟲啊！你見到啊？你見到啊？你見到啊？係哇！佢睇下佢又係黃色黑色嘅，可能就係啲蝴蝶嘅幼蟲啊！係喎。係啊！搞笑啊！行完一段樓梯，終於有翻啲平路啊，同埋頭頂終於見光啦！而家個人都精神晒。今日又係冇乜人，太好啦！可能啲人會覺得以為今日會落雨，係咯，所以唔嚟行山。希望每日都係咁樣，希望每日都有個錯覺，朝頭早落一落，咁大家咧就冇人行山，少啲人行山啦，唔好話冇人嘅。哇！出翻啲太陽啦，好靚嗰哇！度。太好啦！好未有？我仲驚今日係會直頭落雨啊！之後落雨我自己都唔嚟啊，唔好話人哋唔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大概咧就出發行咗10分鐘，咁就已經上到嚟呢一度啦。咁啊上嚟呢個斜炮頂嘅三角監測站。咁啊見到啊呢度旁邊咧就有個發射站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喺呢度向住前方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個好似拱門口啊，見到兩旁有2棵樹咧，好搞笑，好明顯。迷你竹林好似越行越細咁樣。係啊，縮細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嘅入口，咁就行往呢一個犀牛石嘅。咁我哋去完犀牛石咧，就要沿路翻嚟呢個分岔路口嘅。
哇！一行出嚟已經見到海岸邊啦。喺嗰度喎。係啊，即刻靚好多啊！好大風啊！哇！不過一出嚟呢一度咧，我哋係咪唔應該除褸啊？就有個斜坡位啊，見到呢度。係啊，有少少危險啊，見到呢度。係咪望住個海有啲驚？係啊，所以見到呢度有人 set 咗條繩啦，但係佢綁咗一棵冧咗喺樹上面。咁啊，以我一向嘅經驗嚟講，就唔好上條繩啦。係。有冇興趣行先啊？好啊，我行先啦。係長咗啲線。佢好驚啊！好啦。呢度真係個景觀係幾開闊，不過咧，因為呢個斜路就感覺好似有啲危險啊。哇！企喺呢度覺得自己好瘦啊，因為俾風吹喐，好似好輕咁。咁嘅咩？好，應該大概向下方㗎。我哋去右邊先啦，係啊。好，咁啊，而家開段呢個斜坡落嚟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望落去見到海岸啦。咁然後咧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稍為靠去右邊，向住右邊呢個小路，咁啊行去呢個犀牛石嘅。呢度要穿過一啲小叢林啊，有少少窄嘅。冇問題啦。我呢個沿路啲風景都幾靚啊！你睇呢度出邊冇幾遠有一啲真係可以打卡嘅位置，我哋試下行出去先。你企出去幫我影相啦。好啦，見到啦，咁啊過咗三角監測站之後咧，呢度嘅路況咧都其實有啲崎嶇嘅，咁啊千祈唔好話睇小佢，覺得啊我過嚟真係嚟打個卡，咁啊完全冇裝備，又輕視咗呢度。見到呢度其實有啲斜度，同埋路面上都有啲浮沙碎石嘅，咁啊嚟之前就帶齊裝備同埋做好心理準備啦。同埋天氣太差就唔好行呢度啦，因為呢度都幾成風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諗下又落雨啊，或者大霧咧，咁啊好容易就會發生意外㗎啦。好，行到中途呢度好似有個打卡位喎，但係佢未到犀牛石嘅，而家係啊未到嘅，我哋過去睇下。係喎，哎呀佢好似魚頭啊，真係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喺呢條魚度影完相咧，又翻去上邊，咁啊繼續行去呢個犀牛石嘅。好有喺考友 feel 玩咗個 game 嘅感覺。哦，考友 feel 嗰個鋪床接唔係接係啦，被套枕頭袋咯。係啊，嗰個喺個風機嗰度喪吹，係啊，咁嚟咧上到嚟，就有穿越呢個窄窄地嘅叢林啦。哇！好頭髮個音都歪晒喎。係太大風啊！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啲路咧都有少少崎嶇嘅，咁啊又要顧頭啦，又要顧腳啦，所以就要小心。係咪真係呢條路㗎？係啊，係呢條啊。哦。你見到呢條路都幾明顯㗎啦。明顯，但係唔好相信。因為都嚟到呢度都應該係去犀牛石㗎啦，冇咩好地方去。好多絲帶嗰啲。係啊，嚟緊會有個小豬望海石。係啊。咁 Q 嘅。係啊。即係會見到隻小豬啊。係啊，好快啫喎！我懷疑係下邊嗰個石堆就係。係啊。睇下我哋唔睇圖，揾唔揾到隻小豬啦？哎呀，我知啊！你睇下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嗰隻耳仔啊！係啊，我哋過去睇下，見到啊！哦，隻小豬望海石就喺呢度啊！但係你睇下先啊，
我呢度要跳過去先啊！係啊，我估咧，跟我估計咧，呢一個就係小豬望海石啦。你睇下呢度咁樣望過去，前面一蚊幾搞笑啊！呢度，咁佢又好似有背面咁樣望住個海啊。係啊，所以你冇諗過今日跳過嚟。嗱，見到呢度小豬望海石對落呢度咧，就有啲巨石小峽谷嘅，其實都幾適宜喺度影下相打下卡，幾有趣啊！呢度啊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咧過咗呢個小豬望海石嘅石堆之後咧，就繼續向下行啊！咁啊，睇嚟冇幾耐就可以行到去呢個犀牛石噶啦。有啲線啊，小心。係，呢度都幾多浮沙碎石，你睇呢度都有啲斜啊！又要穿過呢啲叢林啊！咦，睇嚟到咯喎，係啊，見到有人喺度，見到呢度有個石嘅平台，咁啊對出應該就係犀牛石啦，我見到個犀牛石個角啦，真係好似啊！係啊，哦，我哋嚟到呢個犀牛石啦，就喺我哋眼前啦呢度，你睇下，呢個係咪好似一個犀牛咧？見到有角有口，哇，成個形狀啊！係。我哋咧就離開呢個犀牛石，咁就翻上去三角監測站啦。其實呢度沿途都好多大石靚打卡位㗎。你睇遠處嗰度，如果去到咧都幾靚。咦，睇嚟頭先所講嗰個
大石堆啊，真係去到嘅喎。你睇下，應該人去啊。係啊，好上翻去呢個之前轉落嚟初段嘅有繩斜坡。呢一段算係最陡峭嗰段啦。其實都唔係特別陡峭嘅，不過只係呢度冇咩冇乜踏腳嘅地方啊，因為沿途呢條斜路都係啲碎石啦、碎沙啦，又冇棘位咧。你見到呢度係幾咁跣啊會，同埋加上係會有心理陰影嘅。你見到望落去就係海咧，即係好似係會射落去個海咁樣。即係如果有啲畏高啊，又着啲平底鞋啊、短褲啊，咁嚟到呢度咧就，唉，自求多福啦。所以真係唔可以輕視每一次嘅行山。冇錯。好，咁啊出翻嚟呢個山頂嘅三角監測站啊，我哋睇翻左邊咧就係我哋今朝上嚟嘅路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喺右邊呢個發射站旁邊呢一度，咁就喺另一邊落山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好喺呢度繞過呢個發射站先。嚟緊嘅路就更加唔正式㗎啦。係。咁就要留意路向啦。好，好快就嚟到呢度，喺叢林間咧。哇！咁就要穿過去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？呢度有咁多垃圾嘅。點解啊？算啦。我哋冇帶冇帶嘢嚟執啊。係啊。就諗住今日輕鬆行個山。但係你睇下呢度，係唔知點解有雷咁多垃圾嘅。好過分啊！係啊。真係。點解要咁做啊？啊，係有。哇，其實點解先可以有咁多垃圾喺呢度咧？即係好似講翻係啲人特登抌上嚟咁樣嘅喎，因為冇乜可能啊嘛。啊，你睇又有成袋咁樣，定係？但我見到有樹葉嘅，其實咪曾經有人執垃圾袋起咗，然後又放翻低喺度咧？咁出嚟做咩啊？唉，真係唔理解啊！冇幾耐嚟到呢度，你見到咧呢度咧都有唔少一啲分岔路啊。翻個海。佢其實應該出去啲大石嗰度打卡影相嘅啫。咁啊，大家留意下路向啦。或者如果你真係好想打卡嘅，咁咪留意下邊度有得出去影相。係咪預時間？係啊，你見我哋話行半個鐘去到西牛石咧，實際上咧我哋係用咗個半鐘頭先開始折返嘅。因為都玩咗好耐。係啊，即係我哋有超過多一倍嘅時間係走去影相打卡嘅。哦，喺山頂行咗5分鐘，咁啊穿過呢個叢林，咁啊出翻嚟呢度比較開闊嘅地方啊，都幾好喎。有時入下啲叢林，有時出去啲大石邊、海邊。係啊，路線又短喎。哦，呢度幾靚喎。哇！而家天氣好。係啊，見到斜陽。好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已經可以望到赤柱市集，即係所謂嘅市區一帶嘅風景啦。見到嗰邊就係赤柱啦。即係一般人話去赤柱玩咧，就去嗰度啦。即係嗰度有泳灘啊，嗰度係美利樓咯，同埋嗰個咩卜公碼頭啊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落山啊。好，繼續。係。我哋大概都係向住嗰個富豪海灣方向落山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大概路向咧就係見到啦。你見到左前方就係嗰個富豪海灣，我哋就向住大概呢一個方向嘅路向落山嘅。我見到嚟到呢度咧，甚至乎有人咧就 set 咗啲繩啊，咁就疑似係方便啲人上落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你咪唔使靠呢條繩落，俾你側邊落咪得咯，係咯。你啲企鵝步啊嘛，你又咁樣灰灰白白咁樣識，隻手又伸開2隻手，仲唔係企鵝？好，而家就係找着力測試嘅時候啦。你睇下呢個斜坡，究竟可唔可以喺呢度落去咧？搞實細步咁落。OK 喎，佢嘅找着力都唔係太差嘅啫喎。即係，好，我睇翻啦。頭先我就喺
呢個斜坡落嚟，咁就都冇乜事。見到呢度有絲帶，咁就繼續沿頭先所指嘅方向落山。呢度落山都有啲崎嶇啊！喺呢度有半個人高嘅高低差，又唔係話特別難嘅。即係呢度？係啊，喺呢度啊，但係就要有少少心理準備啦。好彩你今日揀咗呢個斜炮頂西游石行。係。你睇下遠處。哦。如果行啲比較高嘅山，就會好似對面座山咁啊。煙霧。係啊，煙霧彌漫啊，好似喺嚿雲裏邊咁樣。都幾好啊！我上次行夠啦，喺嗰個走私嶺受夠啦。拗啊，係咪？走私拗啊，係，同埋孖子徑啊，完全喺嚿雲度，幾崎嶇嘅喎。呢就幾刺激嘅。係啊，即係輕量玩下幾好喎都。幾好玩啊！係，即係冇咁悶啊！呢度呢條路真係混合路段喎。但要用啲腦咯。係。冇腦嘅人可以諗一諗。係。唔好行呢條。係。我諗冇腦嘅人應該諗唔到嘅，即係佢唔會考慮得咁周全。咁呢度咧早段就有啲普通嘅樓梯啦，去到山頂之後咧就有啲沙石開揚斜路，然後就有打卡位，然後過翻山頂咧就可以喺叢林路段穿插。係啊，又穿過咗一段叢林啦啊！又再喺左邊變翻呢個富豪海灣啦！哇，佢原來好多啊！哇，一個天台嗰個泳池，哇，好正啊！哇，正啊！黐線㗎！喺香港能夠有一個天台泳池，真係咁奢侈。係啊！貧窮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力，冇錯。係咪一句咁嘅嘢㗎？係啊，係啊。呢一段路都有少少難度啊，並唔係話眯埋眼都行到嘅。好，而家咧就經過呢個水管啦，咁啊繼續行。係垃圾堆。咁啊嚟到呢度，又係唔知點解咧，就好多垃圾嘅。啊，真係呢度啲垃圾係有啲特別嘅喎，你見到有啲紅酒樽啊，唔係紅酒杯嘅紙啊，係咯，一箱箱嘅垃圾咯。然後有啲類似開 party 用嘅嘢啊，但係冇理由係啊，咁多㗎嘛。係啊，但呢個係紙箱嚟喎，真係唔係好明啊，好奇怪啊！呢度啲垃圾好難理解啊。咁啊，沿住旁邊呢啲應該係水管啦。咁啊，就喺呢度行落山啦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見到馬路邊同埋啲路燈啦。咁啊，即係話我哋好快就可以翻去呢個黃竹角道啊！死啦，而家唔記得咗啲黃麻角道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喺山頂三角監測站咧，大概行咗20分鐘，咁啊經過咁多垃圾嘅路咧，憤怒係啊，咁條憤怒咧就落翻嚟而家呢個黃麻角道嘅馬路邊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今次行山嘅路線咧就已經完結㗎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度咧嘅旅程咧，其實都幾有趣啊，都幾多呢個打卡地方啦，同埋都有唔同嘅路況俾大家體驗嘅。咁啊，作為大家如果想嘗試一啲中級嘅路線，但係又唔想太長咧，都幾啱嘅。咁啊，不過如果大家想嚟呢度咧，而肌膚又比較嬌嫩嘅話咧，就最好戴翻手套啊，比較好啲。同埋咧，就最好就穿着翻一啲適當嘅鞋啊。咁你睇下我哋啦。咁啊，我哋着呢一對咧鞋咧，估唔到咧，除咗樣之外咧，其實都能夠應付到呢啲中級嘅路線嘅。冇錯，有內在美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行完山，咁我哋咧就會繼續沿翻眼前呢一個黃麻角道啊，向右邊我哋行翻出去呢個赤柱市區，咁啊繼續拍下拖先嘅。好，let's go。繼續沿呢個黃麻角道行啊！我哋決定行出去，輕輕鬆鬆行出去市區。
所謂市區啦，講到好似行出去港島咁啊，即係行得出去中環嗰個市區咁啊，係嗰啲豪宅喎，係咯，22號啊，偷望下先，哇！你睇人哋屋企有旋轉樓梯㗎，仲有個咁靚嘅海景，你睇我唔夠高啊！哦，你睇唔到，你睇望翻呢度幾靚，貧窮限制埋我身高。行到呢度，我哋就喺呢度往赤柱大街呢度落樓梯。咁啊，稍為行近海邊，經過呢度呢條小村落。哦，呢度係啲呢個8間屋喎，呢度叫係咯，好有趣啊呢度。唔知咧，呢度幾靚喎。係活化緊。係咯。點裝修緊？誒，有廁所啦！赤柱大街公廁啦，我哋嚟到。咁我哋快會一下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好，我哋就入去呢個赤柱大街公廁。咁呢度我唔介紹啦。好，行到嚟呢度，我哋就轉入去赤柱大街嘅。轉右。係。哇！我都唔知幾耐冇嚟過。嚟咗好耐啦。眼前就係美利樓啦，遠處左邊 H&M 嗰度。係啊，左前方見到 H&M。呢度 H&M。係啊。嚟到呢個美利樓啊，仲有 H&M 添。唔知道原來已經係有間 H&M。係啊，因為佢佔地都好廣泛喎。我哋再喺呢個美利樓旁邊行出呢個卜公碼頭啊，赤柱卜公碼頭。出去。哦，呢度幾靚喎！喺呢度望出去，有啲巨石海岸啊！可惜我哋今次嚟到呢度就完全係遮住晒，冇晒嗰種感覺。不過保育都係好事嚟嘅。係，咁係佢即係作為一個適當嘅維修。係咯，都好事嚟嘅。